喺一片歡笑聲之中，廚神組同廚餘組都完成佢哋嘅菜式。我哋嘅主理人同星級評判，雖然個樣唔似食到舐舐嚟，但都岌晒頭咁㗎。唔知今集又會搞邊科呢？飲飽食醉係時候開咗個認真模啦，請得 Janet 媽過嚟，點會淨係要佢做食評家？作為一個同志媽媽，佢實在有好多過來人經驗同我哋分享嘅，不如就由 Come Out 講起咧。咧就嚟做嘉賓評判啦，同我哋分享下你飲食嘅經驗。但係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咧，都想分享下你女女同你咧 come out 嗰個經驗啊！我知你女 Kayla 咧，其實細個都已經有懷疑自己性取向啦，跟住同你講佢嘅即係 come out 個過程嘅時候咧，其實你初初都唔係好接受係嘛？係啊，其實我諗我自己係一個幾傳統嘅媽咪啦，咁即係我都係想我啲小朋友係即係結婚啊、生仔啊、有自己小朋友啊。佢初頭唔係話俾我聽嘅，係我自己 sense 到，因為佢喺美國翻嚟放暑假嘅時候咧，咁我成日睇佢用電腦，咁同人傾偈嘅時候咧，佢係同嗰個女仔傾偈，唔係同個男仔傾偈。咁跟住我就問佢，咁佢初頭唔認嘅，咁直至有一日咧，佢就話係啊，我係中意女仔啊咁。我正同佢講我話 Are you sure？我諗你睇定啲先啦，可能你係呢個階段嘅啫，遲啲你可能會中意翻男仔噶啦咁樣。即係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咁樣講完之後，我自己都會覺得有好多 question mark 喺我頭頂度。咁但係其實我又覺得哇，即係唔似係咪？係啊，唔似就係第一，譬如以前做 model，你認識嘅人或者基同 lesbian 都有好多啦，呢一個類別嘅朋友。再加上其實你自己亦都係思想好開放、好 open、好深、好前衛噶嘛，照計。點解會係咯？照計啦，而家我就咁講啦。咁點解又會咁傳統咧？唔知點解咧？即係某程度上嚟到呢個點咧，係啦，即係我嗰陣係好，可能自己嘅女兒身上發生，你就可能冇錯啦，未必即刻接受到。Yes，即係其他朋友冇問題㗎，係嘛？我覺得我好多 gay friends 啊，嗰樣嘢佢哋都好 nice 啊，亦都係好 talented 啊咁樣。但係某程度上嚟到自己嘅小朋友嘅時候，你會覺得誒，點解會發生喺我身上嘅咁？反而想問，咁你先生 Michael 佢又點諗咧？係咪同你一樣都係接受唔到咧？都，佢完全接受到啊！點解咁大差別咧？咁又係咯，我唔知點解咧。即係反而咧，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啲，如果我啲女咧着啲裙短啲，啲褲短啲咧，佢會話喂，話俾佢聽唔好咁短嘅。反而佢又會太低胸啦，唔好係啦，冇錯啦。但係 comes to exactly， 因為你 comes to 呢樣嘢咧，佢又 it's okay。咁你用咗幾耐時間真正接受咧？即係中間有啲咩事發生，有冇啲咩 transition 嘅原因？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去做 massage， 咁 massage 床咪有個窿嘅，咁喺個窿度咧，突然之間咧，好似有人同我講嘢，佢話你要 let go of 呢個 situation， 你要開始去接受呢樣嘢啦，因為呢樣嘢會影響到你同你個女嘅關係。唔知點解嘅喎，真係。咁我就做完個 massage 之後，我起身之後 ，OK， 即係我會覺得我應該要 let go 啦。即係同埋我女係大個啦，有自己嘅生活，有自己愛嘅人，有自己嘅選擇。咁你接受咗，你點同佢講翻？即係你點樣令到佢知道，咦，你接受咗啦咁樣？唔需要講㗎啦，即係行動咯。因為你講，我覺得OK，冇需要咯，係嘛？即係。我覺得行動係更加實際咯。有冇覺得即係佢將呢件事好坦白同你哋講咗啦，而父母最後都接受咗啦，成個家庭嗰個感覺個 bonding 更加重咗咧？有冇唔同到？即係大家個感覺係完全係舒服咗好多，即係大家個關係更加係密切咗，同埋基本上譬如而家佢個 partner 已經係我哋嘅 family，即係就算佢以前嘅 ex 咧。即係我都已經係當咗佢哋 family， 所以而家唔係啦嚇。無論係而家嘅或者以前嘅，佢已經係 part of our family。咁所以 it's very very 好 warm 咯，感覺係好好啊。因為其實有父母嘅支持咧，爭好遠，變咗佢哋可以好 proud of 自己嘅身份，同埋行每一步都可以無後顧之憂咯。Jan 咧係好剖析咗以一個 parents 嘅角度去知道佢自己嘅 child 啦，LGBT 嘅一個歷程啦咁樣。
即係我會想自己屋企人會好似 Janet 咁嘅思想，即係個諗法咯。改變咗思想嗰個契機就好似聽落去好似好簡單，但係即係我覺得對我嚟講，亦都係真係好多人可能會發生，亦都可能會俾到好多人去作為一個例子去睇到原來其實可能一啲時間你就會明白，哦，其實都係自己嘅仔女啫，即係你都想佢哋開心嘅啫。即係我屋企自己本身即係知道咗之後，我哋個隔膜少咗，你反而會講多咗好多嘢。我媽咪其實同佢差唔多，佢都係用佢個 action 去做。好似之前問我幾時同女仔結婚，呢排就問我有冇個 partner 咁樣咯。係啊，即係我聽完之後，我就會知道，哦，原來我爹哋媽咪其實可能已經由一個估啦，跟住知道啦、抗拒啦，跟住到接受啦，即係呢一個係一個歷程咯。咁我會更加多謝，即係我爹哋媽咪係接受咗呢一件事。得到最親嘅人完全接受自己就梗係好啦，但係呢個世界又點會有咁多幸福美滿呢？尤其喺華人社會，傳宗接代呢4個字可以令一個人永遠都做唔成自己。我覺得嘅 Janet 都有少少似我爸爸嘅 situation，因為我爸爸就其實喺我讀中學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可能佢即係覺得我可能係基，咁就突然之間拉咗我埋一邊咧，就同我講話：你係咪基嘅？你係咪中意男仔嘅？哦，如果你係嘅，我要帶你睇醫生。咁但係嗰陣時我好驚嘅，因為我緊中2、中3嘅時候，好細啫喎。跟住之後我其實好驚嘅，細個你好驚爸爸。我知道背後其實佢都可能會俾一啲親戚可能唔了解我哋嘅男同性戀者係點，而有一啲閒言閒語，所以佢接受咗好多可能唔係咁好聽嘅説話，對於佢嚟講都係一個唔開心或者壓力。但係其實佢之後都冇同我講過嘅。其實我好細個咧，我媽咪就離開咗啦，咁我就跟我嫲嫲大啦。咁但係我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力量就係我嫲嫲咯，即係我由細到大，其實我嫲嫲就真係乜嘢都俾我去做自己想做嘅嘢，支持我噶嘛。係咪最緊要就係即係我開心就得啦？係啊，聽話就得啦，開心就得。即係我好開心，即係我有呢個嫲嫲去咁樣支持我去成長，就係咁。就由細到大都係教我做一個善良嘅人，咁我只要去跟隨我自己嘅感覺去做我自己想做嘅嘢就得啦。咁所以我係非常之開心，我有呢個嫲嫲去支持我去咁樣。Very good，係㗎，好好㗎，即係有長輩嘅支持係一個最大嘅後盾咯，我覺得。坦白講就容易，但有幾多人拎得出勇氣？尤其當你覺得自己嘅坦白可能會傷害到佢嘅時候，冇咁嘅福氣啦，因為我媽媽唔喺度，即係我係 single parents 嘅，咁即係我媽即係仲喺度嘅時候咧，咁其實佢都因為佢有一次見到我個電腦裏面有啲 gay porn，咁所以其實佢就都有少少找狂嘅，但係跟住佢就係會用一種，所以嗰一刻都已經知咯，即刻。佢冇問，冇得解釋，即係佢會深刻好似逃避咗咁樣，因為其實都係我妹話翻俾我聽，佢哋啱啱揾到呢啲嘢嗰度。但係其實佢都會好似一啲家長嘅反應就係佢唔將呢樣嘢擺上台度傾咯。同屋企人 come out 其實係好難嘅，尤其是佢哋都會有一啲 false hope 咯，對子女係啦，即係佢哋會覺得個子女應該 suppose 係可能好似自己咁樣嘅，即係會結婚生仔點，但係老一輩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就呢件事就係冇，即係我一直都冇 come out 嘅，就算其實我媽咪其實前幾年都過咗身啦，咁所以就冇係咯，即係嗰件事就好似永遠隱藏住咁樣，係啊。但係而家你有冇諗翻？如果俾你再揀一次，即係可能喺佢仲喺世上嘅時候，你情願同佢講咗呢樣嘢。如果媽媽到今時今日都仲喺度嘅話，其實可能我嘅考量就會唔同咯。我會覺得我相信即係我媽咪係會支持我而家做嘅嘢嘅，係咯咁。而家都做一啲 LGBT 嘅即係嘢啦，咁所以其實可能係因為我媽媽走咗，所以令到我覺得我其實都好似冇牽掛咁樣，咁所以我可以 really be myself。
我可以行得前少少。如果我媽媽仲喺度嘅時候，可能我會有好多 concern 咯，即係我都會覺得啊，即係你都始終傳統中國人可能唔係淨係去面對佢自己，即係面對佢嘅朋友，佢嘅即係當然你話如果可以時光倒流去到有一個 moment 係啊，我可以承認我自己嘅，咁我覺得係會我內心係會開心啲嘅。咁但係係咯，即係一個 cause and consequence 咯，所以我冇得諗翻轉頭。點解我哋做呢個節目？點解大家會覺得呢個節目，咦，哇咁爭議性咧？個題材好爆咧？就係因為大家都仲係會用一個唔多唔少一個另類嘅角度，一個有色嘅眼鏡去睇 member 睇同性戀呢件事啊嘛。如果呢件唔係一件咩特別嘅事嘅話，呢個節目係一啲都唔爆㗎。呢個節目係好普通㗎咋。咁但係要個進程嘅，我明白。咁所以壓力依然存在。member 嘅壓力係會比任何人會再大啲，因為佢再承受多一重不能說的秘密啊嘛。come out 呢個過程其實都唔單止係個子女自己本身，其實父母都有一個 come out 嘅過程。佢可能知道自己嘅子女係，但係佢點樣去同佢溝通，令到大家唔會影響咗個關係咧，令到大家可以好舒服，或者可以互相 support 咧，呢個都係一個學問嚟㗎，我覺得。屋企係每個人嘅避風港。點解會變成同志焦慮同埋痛苦嘅來源呢？性取向本來冇分對錯，但約定俗成嘅眼光令佢哋變成異類，甚至成為家人眼中嘅污點。我係有一個問題我想問你嘅，因為你係一個 parent 㗎嘛。咁我就10年之前就同我媽 come out，因為我阿爸嗰年係過身嘅，咁我都係好後悔。冇話俾佢知我係咯，但係咧有時我會解釋呢個 story 俾我啲朋友聽啦。咁佢哋就同我講，其實可能唔知係好過知道，因為如果譬如媽咪爹哋係年紀大啊，或者係即係有病啊，咁佢哋唔想即係令到佢哋個 parent 係 stress 多啲。你點樣睇呢件事咧？你覺得唔知道係好過知道咧？嗱，我又覺得兩睇。你其實你自己 feel 到你嘅 parents 係有啲咩嘅係咪好 open-minded to 呢樣嘢噶嘛 ？feel 到啊，佢哋唔係好 open-minded，佢完全接受唔到呢樣嘢嘅。咁而家佢哋年紀又大大地嘅，咁我覺得 OK，you can keep it to yourself。咁你覺得你自己嘅 parents 係唔 open-minded 咧？唔 open-minded 嘅，係啊。其實好多人覺得喺加拿大，即係住喺加拿大就係一個好 open 嘅 society， 但係我阿媽就喺越南鄉下出世長大嘅，咁佢冇呢個 concept。Are you the only child？ 一個家姐。Oh, so you're only son。我媽咪有咩反應？佢唔 expect 我會講我係，佢係覺得係佢個 fault 嘅，佢覺得係因為佢唔俾我拍拖，就會令到我中意男仔。咁佢就同我話：我想話俾你聽一個 thought， 我未有你嘅時候，我就有 a second baby。但係第二個咧，佢就冇咗，即係失咗個 BB， 即係喺個心覺得第二個 BB 個 soul 係女仔嘅，咁呢個女仔 soul 就令到我 gay， 即係好 ashamed， 佢失咗呢個 BB， 都梗係唔開心啦。但係我覺得我而家30幾歲㗎啦，咁唔需要媽咪接受晒。我媽咪就覺得我個 gay identity 係my only identity。But even 我讀書叻，我揾到工，但係我係 gay 嘅喎，係咯，咁都唔夠好啦，成日都唔夠好啦。有冇帶過男朋友翻去俾佢睇？有2個，其實佢好似唔 ready， 但係其實你唔會 ready 㗎啦。我話俾佢知，佢唔需要接受，係咯，但係都仲可以愛媽咪㗎嘛，係咪？你覺得係咪唔知道係好過知道咧 ？For my daughter？ No， 我要知道啊。Yeah， 其實我而家我覺得好開心咯。Yeah，I mean， 即係 I'm so welcome that I like 我有另外一個 daughter。其實我個情況同 Andrew 有啲似嘅。咁我覺得咧，話俾病重嘅父母啦，唔講咧，其實可能會好啲。
即係你唔講，佢可能有個希望或者期望喺度。但係如果你講咗咧，佢可能會唔開心。但係短期內佢又離開咗，即係佢會抱住個唔開心嘅心。因為點解會咁講？因為我好細個嘅時候，我媽咪都知道我係即係佢有問過我係咪中意男仔嘅，跟住我就否認咗。但係到後期嘅時候，佢身體越嚟越嚴重。咁佢一路都有問我幾時有帶個女朋友翻嚟啊？即係喺佢哋心目中，我已經到咗適婚年紀。咁我開始即係我次次翻屋企，我都會問我幾時結婚啊？有冇女朋友啊？係每一次都問。咁我冇辦法，我就揾咗個 lesbian 嘅朋友，就扮我女朋友一齊翻去。我好相信佢唔信嘅，即係佢有問好多嘢嘅，跟住但係佢開心，佢有笑，因為我覺得我肯為佢去講呢個大話。應該成個家族得我一個男仔，係啊，即係其實我係傳宗接代嘅唯一希望。咁我覺得唔一定要同女仔先可以有小朋友咁，我又唔想為咗滿足佢哋個願望而去揾個女仔結婚，咁佢同我生埋個小朋友，其實係害咗個女仔。我唔想害人，我又唔想自己過得唔開心，所以我想借呢個機會同佢講，係即係冇再催我結婚。同志嘅壓力有點知 come out 咁簡單啊！當你以為踏出咗成功嘅第一步，面對嘅問題依然係排山倒海。其實我媽咪咧都好接受我嘅，我話我係基嘅時候，咁但係反而 negative 嘅咧係自己喎，因為咧到咗某個年紀咧，你會開始迷茫啊，因為呢一個社會未必真係接受啦，同埋自己有可能讀藝術啦、drama 啦，即係你可能見到其他人咧，佢可能會知道哦，佢可能會置業啊，又即係可能又會生 BB 啊，佢有一個人生嘅一個目標，你會知道佢一個 step 一個 step 係階段係咩。但係我係好迷茫，我有一日好崩潰，我打俾媽咪我話：我好廢啊！我覺得媽咪點解我中意男仔啊？我又中意男仔啦，跟住但係又要讀 drama 啦，好似又揾唔到錢養你啊，然後我又唔可以生個孫俾你玩啦，即係唔可以有一個家庭，然後自己戀愛嗰個路上面咧，又好似好失敗啦。但係我媽咪同我講咗一句，佢話：其實你開心就得㗎啦，媽咪點都會支持你㗎。跟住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因為我個人睇上去好似平時好陽光啊，但其實有時自己諗法都好負面嘅。即係好彩我啲朋友啊或者屋企人都好支持我。基已經係一條好難行嘅路，再加埋自己嘅職業咧，就會覺得我揾唔到一個榜樣去跟隨。究竟有冇一個男性嘅榜樣？即係可能大家男性榜樣，我就係結婚啦，有事業啦，有樓有車生仔，然後一代傳一代。但我唔知基嘅路係點行。冇人教過我，究竟有冇人點樣可以成為一個成功嘅基咧？唔知啊，好迷茫啊。然後我就覺得我可唔可以成為一個成功嘅基，然後令更加多迷茫嘅人開始有盞燈可以知道其實基都唔需要迷茫嘅，可以行到。咁我自己其實係經歷緊呢一 part， 我想自己變得更加好，變得更加大，但係其實中間經歷咗好多 up and down 嗰個感覺係好辛苦，即係直情係好想放棄自己嘅。我打俾媽咪，我媽咪大家聽到媽咪話聲，跟住佢話你冇事啊嘛，係啊如果攰嘅話，你翻嚟屋企啦。媽咪一定支持你㗎，你做你中意做嘅嘢得啦。所以我覺得我好幸運嘅，因為有一個媽咪好接受自己啦。咁同時間身邊有好多朋友佢唔夠膽 come out 啦，即係佢哋冇咗屋企嗰份支持。我喺度諗，咁佢哋點算啊？所以即係我希望做爸爸媽咪，如果你係可以接受到自己嘅仔女係有唔同嘅性取向，然後支持佢哋咧，其實對嗰個孩子嚟講係好重要。係。其實我頭先聽完佢哋嘅故事啦，我會感受到當時我個女自己嗰個感覺啊。其實我好慶幸我自己可以接納到呢樣嘢。開始嘅節目之前，我特別約翻呢10個嘅參加者，我想令佢哋再清楚參加今次呢個嘅節目，佢哋會面對嘅嘢同埋有啲咩可以 share 嘅。咁當然我又冇估計到可能會激動到咁啦。咁但係
冇嘅互相影響咯。即係可能自己一個未必，但係你咁多個大家一齊 share 出嚟嘅時候，嗰、個 moment 係好特別、好珍貴咯。就其實我覺得上得嚟嘅大家本身身邊都有一班人嘅 support 啦，即係無論屋企定係朋友都好。咁所以 that's why 大家會有個勇氣上嚟，或者會冇咁多避忌去上嚟。係將來係會有更加多嘅人喺電視機會睇到。咁呢個係好勇敢嘅，即係呢個勇敢其實已經係一個好感動嘅一樣嘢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好 appreciate 或者令到我好動容嘅一個 element 咯。如果喺屋企或者朋友聚會上都可以有呢種事情嘅話，我真係冇嘢要後悔或者點。咁所以我覺得係可以令到即係香港啦、其他媽媽啦或者爸爸啦，其實會知道原來接受仔仔女女係 LGBT 唔係一件咁難嘅事咯。同埋就算你係 gay 或者 lesbian 都好，大家都係人嚟嘅啫嘛。咁點解要有區別咧？即係你自己中意做咩就應該去做咩嘢，你自己覺得舒服嘅你就要去做。中意邊個，其實而家揾一個中意自己嘅人同埋你自己中意嘅人係好難嘅。即係當你哋如果係真係揾到呢個人嘅時候，你哋要把握呢個機會，即係千祈唔好放棄咯。對於仔女，無論佢哋係直嘅好、攣嘅好，佢哋揾到自己嘅愛係最緊要嘅咯。即係當你睇到你個女自己揾到自己中意自己嘅人，呢個其實我有係一個 blessing 嚟嘅，所以我好感恩我自己能夠跳出個框框去接受到呢樣嘢。更理想嘅就係我哋第日唔需要討論 come out 呢一個話題咯，其實係唔需要咯，即係等於異性戀者係唔需要 come out 噶嘛。最有發展機會嘅 couple， 你覺得邊兩個最可以係一 pair 嘅咧？你望下另外嗰9個，3、2、1，停筆。我揀呢 pair 嘅原因咧，係因為其實都啱嘴型嘅。但係佢哋有冇摸對方隻手先？好似有少少。喂，唔做啦，我真係好攰啊！聽日咧就要同啲新朋友仔去船 P 啦。咁冇氣氛嘅。